咧就有好多啲街咧係開到成行成市咧，咁樣咧就係好出名食一樣嘢。咁好似鴨湯咧都有一條街啦，或者好似上年我喺釜山嘅時候咧，都有啲專係食 Gubab 咁樣，又係一開10幾20間。咁而去到呢個無等山咧，佢都有呢個大麥飯嘅一條街。무등산보리밥。咁當然啦，佢呢條街我身後呢條街咧，其實因為去到山卡啦咁遠咧，其實佢就唔係真係開得好近嘅。咁講緊其實大部分嘅人嚟咧，都可能係揸車啊，或者搭車過嚟咧。咁你可能已經揾定咗邊間咧，你先會走入去。咁但係咧，因為今日嘅行程調動咗咧，咁突然間咧嘅早餐就嚟咗無等山呢度食呢個大麥飯啦。咁講緊大麥咧，其實有咩咁特別咧？其實因為以前咧喺打仗嘅時候咧，日本人其實係將呢個米飯去徵稅嘅，咁所以咧嗰陣咧，其實大麥就係發揮咗一個好大嘅作用，即係令到佢哋即係有溫飽啊，即係有翻一啲嘅澱粉質去食，即係可以充飢。咁所以大麥咧嗰陣就有一個咁嘅意義喺度啦。無啦啦講下落雨添，咁啊真係要快啲跳咗入間餐廳先啦。咁入咗去再講啦，落雨啦，落雨啦，落雨啦。喺無等山嘅附近呢，就有好多嘅農民啦，咁所以有農作物啦，咁所以呢一餐嘅無等山大麥飯嘅伴菜呢，全部都係蔬菜嚟㗎。其實就好似 bibimbap 咁，中意放乜嘢落去都可以㗎。最後有啲韓式辣椒醬、拌飯醬，撈勻呢就可以食㗎啦。爭啲咧就漏咗呢個麻油添。另外 Steven 啊就示範用一個 sambap 嘅食法，咁就係用翻嗰啲蔬菜咧包翻住嗰啲飯同埋拌菜嚟食噶。的確放咗大麥咧，真係再有口感啲噶。如果每日都食個咁樣嘅早餐啊，個人啊都健康啲啊！食完一餐，梗係繼續食下一餐啦。今次呢，就等我哋食翻啲甜品先。빙수呢度嘅冰食呢，好出名噶，落住雨啊，都一路有人喺度排隊等啊。咁又係嘅，成個菠蘿咁樣上，梗係吸引到唔少嘅妹妹嚟打卡啦。之後我哋又去到食光州五味之一嘅肉餅啦。육전呢間餐廳好多書同埋網站都有推介過，連住喺首爾嘅 Steven 啊都話有聽過啊。I know I'm fat now, so you don't have to close up. 呢間餐廳啊，標榜自己用嘅牛肉非常之新鮮，所以佢哋堅持咧唔落任何調味喺上面噶。通常啊食肉餅咧，餐廳都會有人 serve 你嘅，因為咧肉餅通常係一啲大時大節啊或者喜慶時刻咧先會食嘅食物，咁所以咧個派頭梗係要勁啲啦。再加上肉餅真係新鮮煎起咧，係真係好食好多嘅。快啲食啦，已經流晒口水啦。咁掂啲磨咗嘅芝麻啦。夾翻少少呢個葱啦，呢個係最簡單嘅食法。其實咧呢個肉餅好簡單，佢揾啲靚嘅牛肉啦，飲啲粉啦，飲啲蛋漿啊，就係攞去煎㗎啦。其實個醬咧有少少甜甜地，少少辣啦，咁加埋嗰個芝麻嘅香味咧，其實呢個肉餅咧係已經好好食，即係好簡單。葱咧係有少少甜，唔算好辣嘅，但係有嗰個生葱嗰個辣味。仲有第二啲食法嘅，你可以都係夾菜啊，點翻啲乾豬踭啊，咁樣食都得。咁但係總之最緊要親熱食嘅。咁其實上年喺釜山嘅時候咧，都有試過食呢類咁嘅肉餅啦。咁但係因為嗰個唔係主打嚟嘅，咁所以佢淨係最尾做咗一片仔俾我哋咧。咁然後就教我哋食一個老嘅kimchi 啦，即係一啲舊啲嘅 kimchi。咁但係因為呢個地方係專係食呢個牛肉餅啦，咁所以佢係有成碟嘅舊 kimchi 喺度啊。咁咧試下究竟呢個 combination 係點啊？
呢啲舊啲嘅 kimchi 我會覺得佢酸少少，咁啊同埋佢個牛係冇乜味嘅原本，即係佢個牛係好新鮮嘅牛肉味，但係佢自己冇落咗鹽啊嗰啲去醃嘅，所以咧即係變咗呢啲餐廳，其實佢係對自己嗰個肉嘅品質咧係好有信心，咁所以佢就係話再依你自己個人口味咧，你中意落鹽啊，你中意同第二啲 kimchi 一齊食啊，咁呢個就係之後你想點樣去享受佢呢個食物咧嗰個過程啊。除咗牛肉之外啊，仲有啲帶子啊或者其他嘅肉類做選擇。咁但係呢，我自己呢都係最中意食牛肉嘅。終於到咗我喺光州嘅最後一餐啦，咁梗係要有啲睇頭啦。我哋整翻個韓全食先。한정식 한정식 咁豐盛嘅一餐啊，2個人就盛惠5萬won。上菜呢係1秒嘅啫。係咪太快啊？俾你哋睇多次啊！哇，真係好多嘢食啊！呢度食物嘅款式咧，未必係好特別，但係應有盡有啊！所以中意咩都試下嘅人呢，好似我咁呢，就真係冇得頂啊！當我諗住慢慢剪嘅時候呢，侍應哥哥已經睇唔過眼呢，要出手啦。Hey Stephen，咁其實呢幾日喺光州呢，食咁多餐韓國嘢呢，講真，成台都係嘅。一餐呢，其實都已經食得幾慣嘅咧。無論係即係食嗰啲 Bali Bob 啊，無論就算食個煎肉餅啊，其實全部都係真係好多啲拌菜啊，好多嘢喺度食。咁但係呢，即係呢啲比較荒謬啲嘅韓定食呢，佢的確嗰個件數係多啲嘅。頭先冇真係認真數過呢，起碼都應該有20碟㗎。咁其實都好似我上年喺釜山食嗰度一樣。咁但係咧，其實唔同地區咧食韓定食咧，其實都係有一個唔同嘅，就係佢會用嘅材料啊，或者去落嗰啲味道咧，係調味方面咧，其實都會有啲分別嘅。咁因為我哋而家喺算係南啲嘅地方，咁所以整體其實會偏係重味啲。咁而且因為即係呢邊又會係有海鮮嘅時候，點解頭先有成個八爪魚喺度？咁當然咧，你再去一啲唔同嘅韓定食咧，分分鐘咧，裡面再會有啲特別啲嘅食物嘅。咁譬如我之前食呢個魔鬼魚生，有啲地方咧，佢個韓定食已經包埋個幾塊嘅魔鬼魚生，咁變咗咧，你唔使專登又要去嗰啲地方食其中一樣食物或者點樣，咁你可能揀一間咧，佢已經係 serve 晒你呢個 trip 應該要食嘅食物喺裏面都唔奇啦，因為佢好似我呢度都有嗰個牛肉餅喺度啦。咁所以呢，其實呢個韓定食呢，的確呢，好 depends 有幾多時間或者你幾中意食嘢。如果你想試多啲嘢，有機會你一餐韓定食呢已經有晒你要去試嘅嘢食㗎啦。咁唔講咁多啦，要搞掂晒台面嘅嘢食呢，都要啲努力啊。咁我而家加油下先。咁呢個有八爪魚嘅湯底呢，其實係幾甜下嘅，咁有啲似日式嗰啲火鍋，咁但係其實最重要都係佢要用一個啱嘅豉油去做，咁當然都有糖喺裏面啦。咁其實呢，我朋友 Steven 話呢，呢一類甜味嘅湯底呢，其實好多時通常就係啲人飲 soju 嘅時候都會嗌埋你一齊去飲，咁就會即係有啲解酒嘅作用咁樣。另外咧，可能大家都會問，即係定食呢個字眼係點嚟咧？咁其實呢個咧韓定食，定食呢個字咧，好多時我哋都會覺得係一個日文字嚟嘅。韓定食咧係的確喺日本佔據韓國嘅時候先出現嘅一個 terms 嚟嘅。咁喺韓國嘅飲食文化，大家都幾 prefer 係即係成個嘢有得食咁樣，即係可能俾一個錢，然後就係有晒唔同嘅嘢食。即係佢對於韓國人嚟講，其實佢哋係中意一次過有咁多嘢食。比起可能逐個點，即係較為吸引嘅。咁但係食下咧，其實先突然間記起要講一講，其實個飯咧係紅色嘅。咁講真咧，佢個味咧就係其實冇乜特別嘅，但係的確咧令到你成餐望落去咧係吸引好多。你幻想下，如果呢個都係白色咧，又係白色碗啊，啲醬又係白色咧，其實你會覺得好平嘅。咁但係咧加咗少少色水落去咧，成個飯咧就吸引咗好多啦。我嘅光州飲食之旅呢，終於圓滿結束啦！的確呢，好多謝駐香港韓國文化院俾呢個機會我去體驗一下全羅南道嘅飲食文化，同大家分享。希望我呢幾條片呢，令到你哋對光州有一個基本嘅認識，日後呢，會去嗰度玩下食下。如果中意我呢條片呢，就記得 like 同埋分享俾你哋嘅朋友，撳埋 subscribe 同埋旁邊嗰個鐘仔，咁以後呢，我一有新片呢，你就會第一時間收到通知噶啦。順手都可以 follow 埋我嘅 IG 同埋 Facebook page。
咁我哋下次見啦，拜拜。